今次可能到你問我，做咩今日仲唔走啊？做咩搞到成面油啊？我想話開嘢梗係咁噶啦，但係咧開緊嘢嘅時候，我突然間咧發現有一個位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咧就好似我後面呢一部 Porsche 咁樣啦，咁佢全新車買啦，咁咧為咗咧係可以享用翻佢本身原廠嘅保養啦，所以咧喺我哋做呢個 PPF 嘅 application 嘅時候咧，係一件件都唔會拆佢嘅，不論係側鏡啊定係手抽。咁咧有一個位置咧，就想俾大家睇翻今次我做一個 patch up 嘅位置咧，嗰個處理手法，大家都可以俾啲意見，究竟我咁樣 patch up 究竟係好定唔好咧？咁咧最主要俾大家睇翻今次咧就係呢個手抽啦。咁你見到咧冇拆啦個手抽，係咪？咁一般如果電腦圖唔拆手抽嘅話咧，基本上個破口就會喺呢度啦，咁就會形成咗兩條線喺中間啦。咁但係咧今次咧我個處理手法咧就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就係揭曉究竟我 patch up 嘅位置喺邊度嘅時候啦。cut 呢一刀咧需要非常之聚精會神嘅。cut 完上面咧就 cut 埋下面啦。終於可以俾大家望下。嗱，其實頭先咧都俾翻大家睇咗咧，我 patch up 嘅位置究竟喺邊度啦。大家可以睇下，由一個正常你會望架車嘅角度嚟睇咧，基本上咧你係唔會見到個駁口嘅。咁當然啦，喺施工上咧都有啲小秘技啦。咁但係咧喺呢一個今次唔拆手抽嘅情況下咧，我哋都可以令到呢個位置咧係冇咗兩條線嘅。做完一隻咁嘅門同手抽，梗係一行啦。但係究竟點解我哋用咁多時間、心機同埋功夫嚟到做呢道門咧？其實無非都係想個客人滿意啫嘛，無非都係想佢每次開門嘅時候見唔到嗰兩條駁口啫嘛，就咁簡單咯。不過其實喺事前我亦都俾咗唔同嘅 advice 佢，唔同方法做完出嚟之後嘅效果究竟會係點咧？其實我都同佢一一講解咗嘅。咁而今次呢個做法咧，亦都係大家 come up 嘅一個 solution 啦。當然啦，最緊要車主滿意，車主滿意，咁我哋做咁多嘢都係值得嘅。